嗱，嗰個網友話真係咪講笑做 YouTuber 咧，真係做狗都不撚如啊！點解咁講啊？好似頭先做直播咁樣樣，頭先咧大家知唔知點解無啦啦停咗直播啊？因為咧我屌柒 YouTube 咧，YouTube 就係刪撚埋我直播添啊！幾撚戇撚鳩，幾撚串個馬頭咕喱啊！真係你根本係咪人造行為嚟㗎？你咪畜生嚟㗎！你 YouTube 撚樣，仆街你限制個人流，得0個觀眾已經侮辱性㗎啦！好多年韓信咁樣樣，仆街被邊個懷陰喉已經夠晒慘㗎啦，仲要俾你殺埋我，仲要俾你扼殺埋我嘅言論自由，強制原我直播，我屌你老母啊 YouTube！你話全家死全家你 YouTube， 屌老母臭閪！我屌你係緊㗎啦，你搞鳩我啊嘛 YouTube， 屌老母臭閪！打0個觀眾不日子，一打下到我0個觀眾不日子，我屌你幾句，你之後係刪埋我直播添，有冇咁撚惡啊？你係社會嚟㗎，你白馬嚟㗎，仆你街你乜乜 YouTube 嘅冚家產，早啲死啊你！屌老母，你乜 YouTube 嘅冚家產，你咪搞鳩我班啊，全部啊要慘死啊！又係嗰句凌遲居列啊，你班冚家產，係咪人嚟啊？班仆街，有冇人性啊？有冇人性嘅良心良知啊？你班仆街已經冇腦㗎啦，仲有冇埋心？點做人啊？仆街，拎晒零件去買啦！仆街，如果如果你班仆街又冇腦又冇心嘅，純粹一個零件嘅經營者嘅話，大家知我講零件講乜撚嘢啦？我反正又中佢圈套，啊！嗱，零件嘅器官啊，講得埋啦，仆街！你一仆街，基本上係鳩做㗎嘛，甚至係惡意針對我啊嘛！我雖然知道呢世界好多左膠，好多唔公平嘅事，但係唔使發生喺身上㗎嘛，係嘛？我屌你老母！我係正義發聲，為公道發聲。我屌柒你班戇鳩仔！然之後我不斷咁笑鳩呢個咁嘅極權，你竟然搞鳩我嚇？你對唔得住你列祖列宗啊？對唔得住你呢隻教育你嘅老師啊？你對唔得住你死鬼咗個老豆老母啊？仆街！你對唔得住社會啊？社會仆街，嘥咁多錢養你班冚家產，野班冚家產就分分紅做白咁鎖我段片，我屌佢老母！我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仆街！上次段片咧就咩犯唔知乜春嘢咩條例啊，今次又唔知乜撚嘢間粗嚟刪我直播，我屌佢老母啊 YouTube！ 我真係嗱我林馬車話齋，我屌佢老母食芝士漢堡啦！真屌佢老母就係真幾多戇鳩你 YouTube！ 我真係考慮下咧，唔應該轉第二個平台啊！呢個平台太戇鳩啦，就好似我個阿姐話齋啊，好撚唔健康啊！我離開呢個群組啊，我離開呢個平台啊，我屌老母啊 YouTube， 早啲冚家產啊你，屌老味！